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詞歌啊，唔知大家識唔識呢？詞歌佢每一個都有一條筍嘅，呢條筍呢啲人又叫定喎，個個都有㗎。不過呢，太長啦，有時買返嚟嗰時呢斷咗咯，或者買嗰時呢又唔想佢咁重稱啦，就揀啲冇㗎啦，斷㗎啦。但係呢，老人家呢就唔鍾意揀嗰啲咯，多數都係揀晒呢隻啦。詞菇好貴啊，賣到，因為佢呢一年到晚呢都係近年嗰時攞嚟賣嘅。我喺夏威夷初買嗰時呢，初佢有得賣嗰時呢係3.99一磅，後尾近年嗰幾日啊，賣到6.99一磅。但係聽朋友講話6.99一磅呢，都係好唔靚嘅巢嘅咯，可能咯。都話後尾佢話想揾一檔好啲嘅買啦，都揾唔到，再騰返轉頭，即係兜返轉頭呢，去嗰一檔想買返嗰啲，即係唔係咁靚嘅詞菇啦，賣晒添。今年啲詞菇真係好缺，我就比較好彩，幸運少少，我就早買，我就冇等到咁盡門先買。後尾呢，仲聽我羅省嘅朋友啦，同埋紐約嘅朋友都講話，佢哋嗰邊呢賣到19.99磅啊，即係20蚊磅啦！哇，真係咁犀利，啲人賣到咁貴，大家知唔知點解啲詞菇會賣到咁貴啊？第一，佢呢就一年種到晚呢，先至年尾先至攞嚟賣喎。第二，詞菇呢好意頭啊，特別係老人家至鍾意嘅，因為呢意義係詞菇定啊。你哋有冇聽過呢？啱結婚嗰啲新婚夫婦呢，嗰啲老人家都會同佢哋講啊，祝福佢哋啊，祝你哋白頭到老又乜乜嘛，跟住呢又早日生返個詞菇丁咁樣，就係咁解啦。所以呢，每年過年嗰時呢，有啲詞菇呢都好好賣嘅。好意頭嘅嘢，個個都搶住買啦，係咪？所以呢，記住一見到有詞菇賣嗰時，好嗱聲買先啦，咪到時啲人又賣到黐線咁貴嘅。如果你係攞嚟煮呢，就要批皮咯。批咗呢層皮先至煮咯。如果你就係咁煲熟佢呢，就可以搣皮咁嚟食喎，差唔多好似你食番薯咁啦，煲熟啲番薯啊，咁就會剝得開呢層皮嘅。其實煮詞菇呢好簡單嘅啫。放啲肉落去一齊煮就好好食㗎喇。如果你見你屋企你阿媽啊或者你阿婆啊咁樣啊
就咁煲熟佢呢，佢係攞嚟雜黏嘅喎。你唔好同佢搣斷咗呢條筍喎。如果你搣斷咗呢，實會俾佢同你開年頂啦，鬧到你黐線啦。記住啊，你唔好。所以呢，好多人買呢都揀返有條筍嘅，以為慈菇丁咁樣。好啦，我哋就批完皮啦，跟住洗淨佢嚟切。好啦，洗淨啦，我哋要切咯喎。有啲人呢就切片攞嚟炒嘅，但係我呢我就唔切片啊，我多數係拍爛佢咁樣攞嚟煮咯。哇！一拍呢，射到到處都係啊！我建議大家呢都係呢切好啦。OK， 哋切好晒。我呢就鍾意放孖臘腸落去一齊煮。臘腸，加州臘腸。大嚿，擺食啲。再切嚿豬肉落去。OK， 唔使切晒啦。因為又有臘腸 ，OK， 呢幾嚿肉。好，我哋而家嚟煮糍粿啦。我哋預先準備咗啲臘腸啦、豬肉啦、乾葱、薑，仲有1/4塊片糖。開爐子啦，糍粿呢就比較削嘅佢。就好食油嘅咯，所以呢，放多少少油啦。鍾意嘅可以放肥豬肉嚟炆佢、煮佢啦。跟住就放啲豬肉片落去啦。放埋啲糍粿落去啦，跟住放返啲水，放咗水呢，我哋依家可以放片糖落去啦，由佢煮下啦。煮咗幾分鐘呢，我哋就炒下佢，翻炒幾下，跟住呢放啲臘腸落去啦，就好快得噶啦。哇，咁快就得啦！啲汁都差唔多收晒啦。放返啲鹽啦，少少鹽都得咯。再加返啲蠔油啦，大概1羹。我哋再翻炒均勻佢，咁
咁就 perfect 咯。如果你想知道佢熟唔熟，揾嚿至大嚿嘅呢嚿啦，嗱，咪淋細咯，係咪？熟晒㗎啦。一個臘腸肉片芝士鍋，係咪好快呢？又簡單。不過呢啲茨菇呢就有啲苦澀味，所以呢我哋煮嗰時呢要放糖，就係咁啦。茨菇呢又可以放嚟煮齋㗎喎，煮齋嗰時呢啲人多數都係切片㗎咯。我試一嚿，我細路仔嗰時唔鍾意食茨菇㗎，因為呢佢真係有啲苦澀味。而家呢覺得好好食，咬咗一半。好粉，好好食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，多謝大家收睇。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。拜拜。食到夠。